自從代理嗰日借咗呢架 Hustler 俾我試之後呢，我試完之後就念念不忘，念念不忘。過咗3個月之後呢，我就終於買咗呢架 Hustler 翻嚟啦。我可能係全香港最易 sell 嘅車媒。你睇下我嗰陣時幾開心。而家就係我揸 Hustler 嘅第一程啦，就係喺元朗車房呢度揸翻我屋企。呢架車買翻嚟嗰陣時咧，差唔多係全原裝咁滯。過咗1年咧，終於變成咗我心目中嘅樣啦。其實架車完成咗80%左右，仲有嘢想加㗎。到底呢1年我使咗幾多錢呢？今條片揭曉。咁喺使錢方面呢，我就會分3個部分去講嘅。第一個部分呢，就叫做一次性開支，譬如呢啲皮套啊，或者係啲拎啊嗰啲，因為應該買咗一次之後呢，就唔會再改噶啦。咁呢啲就係一次性開支。咁另外呢，第2樣呢，就會係一啲3到5年嘅開支，譬如一啲呔啊、隔熱膜呢啲可以用耐少少嘅。咁第3樣呢，就係一啲一次性1年嘅開支，譬如啲偈油啊、風格啊、波箱油啊等等等等。咁就再加一啲我每個月嘅日常保養呢，咁樣去計出到底呢一架車呢，呢1年平均呢係會使幾多錢嘅。咁第一樣我覺得最值得投資嘅呢，就係呢啲現成嘅皮套，可以直接跟翻架車型號買翻嚟笠上去就得噶啦。俾大家睇下，未笠耳套之前係咁嘅樣嘅，笠咗耳套之後咁嘅樣，係咪爭好遠呢？揭曉我呢一套白色仿皮耳套呢，就係1619蚊連埋運費，咁就係自己同埋車友安裝，所以就平啲。第2樣外觀上，我覺得最值得投資嘅就係呢個拎。咁我今次呢，就係揀咗4條呢白色拎嘅，咁就配呢一個鏡面嘅 cap。呢套拎連埋運費呢，就係5350蚊，價錢嚟講，我覺得都唔算貴，因為呢個拎呢係我自己上網訂嘅，咁之後呢，就跟朋友嘅一個貨運公司嗰架船寄嚟香港，咁就運費上面平少少，但係相對就等得耐啲。咁冇記錯嘅話，呢套拎嗰時都等咗差唔多4-5個月。咁換拎嗰陣時咧，通常都會連埋呔一齊換噶啦。咁我今次就換咗4條馬牌嘅呔，咁就係3600蚊。咁因為始終 K 卡可以揀嘅呔都唔係太多，咁我又想用歐洲呔嘅話，就揀咗呢一款。咁價錢方面，我自己都覺得可以接受。咁除咗個燈套同埋拎係最容易睇得出架車有 upgrade 之外呢，咁我仲買咗好多好無聊嘅小配件呢，等呢架車呢望落去嘅感覺會唔同啲嘅。咁我而家踎喺地下黐緊嘅呢，其實就係、我都唔知點樣稱呼佢，我嗌佢做車頭條條嘅。咁其實就係 Suzuki S 呢個 logo 附近呢嗰3條嘢呢，就可以變做電鍍嘅顏色，望落去有質感啲。咁另外呢，我就將架車入邊嘅車頭嗰邊同埋車尾嗰個燈呢，我都換咗個光啲嘅。咁之後我定期就會上日本樂天嗰度打呢架車嘅型號，買好多無聊嘅小配件返嚟。呢度係2嚿鐵，咁呢個呢，黐咗落去之後呢，就係咁樣嘅，好似即刻有質感咗。下次大家有機會見到我呢架車嗰陣時，希望大家會讚下我呢2條嘢黐得幾靚啦。佢話自己係29秒就可以撞落去啦。點解咁特別要係29秒呢？唔可以係3秒或者10秒嘅咩？或者30秒？點解要係29秒咁零丁呢？太華我都買咗2個款，都係嗰句啦，容易襯衫啊！我仲買咗好多小配件俾呢架車，譬如呢個可以快啲叉電啦。然後呢一個呢，就係令個倒後鏡嘅角度望得再闊啲。呢個呢，就係擺太陽眼鏡嘅。呢個可以黐電話，仲可以無線叉電，最重要係佢有 Hustler 呢個字。咁如果買 Hustler 呢，好多人呢都會建議你裝呢個叫泥擋嘅，咁就係呢，等4條呔呢冇咁容易入嚟。咁但係裝呢個泥擋呢都幾麻煩，要插埋個尾泵把落嚟。咁我呢度呢都係車友幫我手一齊裝。咁另外呢，我都裝咗頂巴。如果你去買2手 Hustler 呢，你就會發現頂巴呢差唔多係標準配備嚟噶啦。啱啱嘅呢一堆嘢呢，我就會當佢係恆常開支啦。咁加埋 total 使咗嘅錢呢，就係10895蚊。如果呢架車用到10年嘅話，咁每年都係1089蚊啫。20年嘅話，每年就係500幾蚊啦。OK 嘅，OK 嘅。
咁啱啱講完呢啲一次性嘅開支之後呢，咁我哋就講下啲中期開支，分別係呢一個隔熱膜可以大概用到3至5年，咁我哋攞個中位數就當佢用到4年嚟計，5800蚊用4年嘅話，每年就係1450蚊，每個月即係100蚊鬆啲。咁黐咗呢個隔熱膜大概1年左右呢，我覺得真係幾有用。明顯架車入邊嘅溫度呢係冇咁熱涼好多，冷氣都唔使開咁大。啱啱講咗呢套胎3600蚊，咁我估我應該4年行到5萬公里左右要換，除翻開1年大約900蚊。跟住呢，我哋就嚟公布呢一個每個月嘅開支啦。咁我覺得其實油費、停車場錢呢啲呢比較私人，咁大家可以參考一下啦。咁我平均每個月嘅油費呢就係1600蚊。停一停，聽我講，我錄呢條片嗰陣時呢係今年年頭1月嘅時候，油價未咁癲。咁我哋而家取個約數，油費大約係2200蚊一個月。跟住我嘅停車場錢呢，月租呢就係3400蚊。咁呢一架車嘅牌費呢，每一年呢就係5074蚊，因為佢係660cc 嘅車啦。咁而呢架車嘅車保呢，我哋係相對比較平嘅，因為我哋有60% 嘅 NCB， 即係 No Claim Bonus。咁呢個 No Claim Bonus 呢，其實就係跟個車主嘅。咁因為我哋都揸咗差唔多5-6年車啦，咁所以個 No Claim Bonus 而家呢就嚟到最高就60%。咁我嘅車保呢，就係3206蚊，咁係真係相對比起其他啱啱買車嘅朋友，呢個係真係平少少嘅。再加埋今年幫呢架車換咗3次偈油、風架、波箱油、冷氣架等等呢一堆雜費，同埋每個月大概洗2次車，每次180，仲有出去做嘢啊或者去商場時租停車場，每個月大概1000蚊左右嘅額外使費。呢啲雜不楞嘢加埋一個月呢，就係7965蚊養呢架車，再加埋之前嘅中期開支、車胎、隔熱膜同埋啲一次性開支、車鈴啊、椅套啊等等，加埋嘅話呢，每個月就係8251蚊。點解我最後用每個月嚟計呢？因為將8000幾蚊乘翻12個月之後，發覺原來呢一架車1年使咗，真係嚇死我啦！你有冇計過自己揸車使咗幾多錢呢？留言同我哋分享一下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